一個陽光普照嘅早上，一班學生跟住老師去郊外旅行。咁老師點完名之後呢，就一齊出發去景點。行到去條橋嗰度呢，個天突然間風雲變色，落起大雨出嚟。老師同學生呢，就匿喺條橋下邊喺度等雨停。喺呢個時候，上游山上面嘅水突然決洪，大量嘅洪水由山上面湧落嚟。企喺橋下邊嘅學生同老師亦都俾洪水沖走。慘劇發生之後，學生嘅父母喺度哀悼學生，但係自此之後，每逢落雨都有人發現喺橋下邊有一班學生企喺度。究竟係學生陰魂不散啦，定係唔知自己已經死咗，仲喺度等緊呢？請大家留言講下你嘅意見啦〜